Tony，咁作為兒童癌病基金嘅會長啦，咁我又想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其實兒童癌病基金喺香港嘅 Child Life 發展入邊咧，出咗好多力嘅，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個故事啊？好啊，20幾年前咧，我哋就喺香港就開展咗呢個 Play Service。咁呢個其實 Play Service 咧就係我哋有揾咗好多我哋啲嗰啲遊戲師啦，入去醫院嗰度同班細路仔去舒緩佢哋壓力。咁就呢20幾年來咧，我哋都睇住嗰個Play Service 發展。咁就我哋請嘅同事咧就越嚟越多。咁發覺醫院確實對我哋嗰個需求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就無論係醫生啦、護士啦，甚至爸爸媽媽啦，特別其實係特別爸爸媽媽，對我哋班Play Service 嘅同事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認受性，覺得佢哋對細路仔喺壓力嘅舒緩啦，喺佢哋嘅心理嘅舒緩啊，或者心理嘅幫助啦，包括佢哋啲細佬妹啊，係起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作用嘅嚇。咁所以呢20幾年咧，我好開心睇到 CCF 同 Play Service 係即係跨咗一個好大嘅步咯嚇。咁所以你服務對象通常都係講緊癌症嘅小朋友同埋佢嘅屋企人係嘛？暫時係，但係幾年前咧，我哋亦都嘗試有啲先導計劃，就係將我哋嘅 service， 將我哋嘅服務咧延伸到其他重病嘅小朋友，甚至去到一啲 general ward 嗰度，即係普通病房嗰度啲小朋友。因為當一個小朋友病嗰陣時，究竟佢係癌病又好啊，心臟有問題又好啊，或者其他病都好啦，其實都係冇分別嘅。佢哋係需要呢個舒緩嘅。咁需求越嚟越大，咁所以就我哋都係進行一個先導計劃先。咁發覺有啲地方就接受我哋啦，有啲醫院咧就可能覺得我哋未去到嗰個佢哋需要嗰個層次，或者咁所以咧我哋仲喺度摸索緊，究竟其他嘅 ward 係點樣去佢哋需要啲乜嘢嘅幫手啊，或者需要啲乜嘢嘅一齊去合作。講到即係其實我諗 Child Life 喺香港都仍然係一個相對比較新嘅行業啦。喺最初你哋由 Play Service 而家去到 Child Life 一路個過程入邊，喺倡導呢一樣嘢對小朋友好緊要，有冇遇到一啲嘅困難啊？其實嗰個歷史咧就係大概5年前啦。咁我就覺得Play Service 呢個名咧，或者呢個稱號咧，就已經可能唔係太合時啦。就因為我覺得如果能夠將佢變成一個有 license 嘅或者有認可性嘅一個服務啦，我覺得對香港嗰個發展或者對呢門嘅發展係有好大幫助嘅。咁所以反正我啲同事咧都喺外國 Child Life Association 嗰度 train 出嚟嘅，受訓嘅。咁所以倒不如我將嗰個名銜帶翻嚟香港。咁就幾年前我就成功，我哋 CCF 咧就成功帶咗嚟香港，將 Child Life 呢樣嘢帶咗嚟香港嚇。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喺服務嗰個質素方面、監管方面同埋嗰個環境方面咧，係起到一個好正面嘅作用嘅嚇。咁過程咧難嘅地方咧就係大家究竟你係一個乜嘢嘅服務咧？你同細路仔玩啫嘛，好簡單啫。咁個個都覺得喂，玩好易啫嘛，好兒戲嘅啫，好簡單，好簡單啫嘛。其實喺一個病房或者一個患病嘅小朋友生病嘅過程咧，玩其實唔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事，又因為對佢嗰個心理壓力、生理壓力係一個起到一個要即係好專業嘅人先至可以明白到佢受緊嘅痛苦，或者佢父母受緊嘅折磨嘅。如果你單單係一個普通嘅，我同你玩2下，玩2個鐘，其實嗰個過程咧唔係咁簡單，因為需要有人真係去明白究竟佢嗰個心理狀態、個生理狀態係點，去就住嗰個小朋友嗰個情況，去調節佢嗰玩嘅方式。咁甚至講到可以話
準備去入 MRI 啦，即係磁力共振啦。究竟嗰樣嘢可以嗰個玩嘅方式令到佢唔使受驚啦，唔使落麻醉藥啦，呢啲其實係一門學問嚟嘅。要人明呢樣嘢咧，其實唔簡單嘅。係，我諗你正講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就係你有講過係需要專人去做呢件事嘅，專業嘅朋友，唔係淨係喺 ward 度求其一個其他專業嘅人士嚇，因為我諗我哋嗰個 focus 有啲唔同，我哋嘅切入點有啲唔一樣，絕對唔同。咁我又想問下，其實即係作為一個 NGO，你哋真係非常之出心出力去推呢件事嘅。盡量啦。例如我諗而家香港大部分嘅 Child Life Specialist 其實都係你哋嘅同事啦，你哋 send 出去啦。另外就係我。咁其實你哋點解會覺得呢一樣嘢咁緊要咧？緊要到你作為一個機構嘅時候，我寧願我係啦頭先所講嘅出錢出力，亦都送同事去做 training 啦。因為其實兒童癌病基金即係我哋有幾個主要嘅服務，其中一個服務咧就係 Child Life。咁因為我哋要俾到班屋企人同埋佢哋啲小朋友一個全面性嘅服務。其實講得好簡單，細路仔只想乜嘢咧？食同埋玩。咁我覺得如果你能夠照顧到佢喺玩嘅需求嗰方面嘅東西咧，需要啦，係需要啦。咁其實我覺得佢將佢嗰個注意力分散咗，亦都同時候可以去幫佢哋克服喺醫院治療嗰個過程咧。我覺得係事半功倍嘅對佢個治療。所以我哋喺提供一個全面性嘅服務當中咧，我哋可以喺呢度發揮我哋個作用。我哋唔係醫生，我哋唔係護士，但係醫生護士做到嘅我哋做唔到，相反佢哋做我哋做到嘅嘢，佢哋做唔到。咁所以我覺得喺香港呢個醫療體制咧，係需要有一班人好似 Child Life 或者兒童癌病基金，去同一班醫護人員去一齊去共同努力，點樣將一個小朋友帶翻好嚇，從身體上、心理上將佢變翻一個即係康復者咯。所以我覺得好緊要。